珠海市最平嘅住宅啊，單價咧7000幾蚊，總價60幾萬，首期最低5萬蚊，月供咧都係2000幾蚊啊！而且依家仲要送多價值28000蚊嘅家私家電大禮包，同埋2萬蚊嘅物業管理費，再加多24000蚊嘅租房補貼俾到我哋，真係咧退休度假養老嘅首選樓盤啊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華仔睇到嘅計，我係阿 Ben。今期咧係嚟到我哋珠海斗門乾務鎮呢一度啊，帶大家睇翻呢個背山面湖嘅項目啦。佢咧就係星河湖山春曉啦。咁咧今日嚟到呢度，最主要就係睇下係咪真係一開頭講到咁吸引，價錢咁平，仲要送咁多優惠禮包俾到我哋咧。咁依家我哋所在嘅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嘅售樓部門前嘅露營基地呢一度啦。 咁呢個露營基地咧，佔地有3600平方米嘅。咁你平時都可以俾翻啲業主喺度 BBQ 啊、露下營啊，或者係見下新散下步都係冇問題嘅。左手邊呢度咧就有我哋一個白鷺嘅生態湖啦。咁呢個原生態湖咧係天然嘅，唔係我哋人工湖嚟嘅。所以喺呢邊嘅環境咧，無論山景、湖景咧都係有嘅，負氧離子滿滿啊！所以嘅話，真係度假或者係退休喺度居住都係非常合適嘅。 咁我哋前面呢一嚿咧，依家目前就係售樓部啦。咁咧樓賣完嘅話，佢會俾翻政府做翻一個博物館嘅，都係珠海首個喺博物館上蓋嘅住宅項目嚟嘅。咁我哋睇翻啦，啱先講到嘅家私家電大禮包係咪真嘅先？咁嚟到售樓部門口已經係見到做咗一個大大嘅廣告牌啦，的確係有嘅。一個28880蚊嘅家電大禮包，2年物業管理費，唔係2萬蚊嘅物業管理費，24000蚊嘅。 呢個租房補貼萬元家電大禮包啦，咁咧啱先都有去售樓部有了解到嘅，咁呢啲優惠政策的確係有嘅，但係咧佢唔係以家私家電或者係物業費嘅形式送到俾大家咯，咁咧佢係價值大約係8萬蚊左右，直接咧折翻到房價俾到大家嘅，即係變相咧打咗個大大嘅折頭啦。 不過唔緊要嘅，揾阿 Ben 買，爭取到最大嘅優惠之外咧，呢啲家私家電大禮包同埋物業管理費額外咧，我哋公司都可以送到俾大家嘅。咁依家我哋所在嘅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商業街嘅門前啦。咁我哋成個項目咧，總共佢嘅建築面積係佔咗32萬平方米嘅啦。1、2、3期目前係起咗，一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商業街同埋博物館嘅位置啦。 2期就係住宅同埋3期住宅，2期嘅住宅咧，舊年已經收晒樓，全部都賣完嘅啦。咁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嘅入住率已經有高達70%以上嘅啦。咁佢本地人群咧都要佔咗60%，咁咧仲有4成人群就係我哋港澳街坊啦。咁住喺呢邊嘅空氣環境啊，非常之唔錯嘅，負氧離子滿滿啦。所以嘅話攞嚟度假或者係退休喺度養老咧，真係好合適嘅。咁我哋今日要睇嘅咧就係第3期啦。 咁一陣間先同大家詳細介紹啦。講翻我哋呢一個地段啦，咁咧佢係屬於呢個乾務鎮嘅。如果由港珠澳大橋過嚟揸車，大約係40零個分鐘咁樣就可以到達啦。包括都有翻我哋嘅業主巴士嘅，就喺項目嘅門前就可以坐啦。咁可以去到香港嘅一個太子、荃灣同埋港珠澳大橋關口啦。咁翻到關口咧，大約都係60蚊左右個票價啦。如果翻到香港就係170蚊嘅一個票價嘅。 咁我哋呢個乾務鎮嘅配套有咩呢？除咗門口嘅商業啦，咁依家可以見到商業街其實佢開業嘅鋪頭唔係話非常之多。啱先過到佢都有望咗一下，大概係5、6間咁樣啦。咁有翻我哋嘅一個便利店啦、新鮮超市同埋咖啡店嘅。咁平時落嘢買下啲基本上嘅餸都係冇問題嘅。除咗呢度之外呢，咁我哋可以再往隔離行多大約5分鐘，就去到我哋嘅乾務牌坊嘅乾務市場啦，同埋我哋嘅商業街嗰邊嘅。 如果嗰邊咧都做唔夠嘅話，都唔緊要，再行遠啲，大約10分鐘左右車程就可以去到珠海首個萬達廣場，就非常之大嘅一個 shopping mall 啦。即係有食飯、行街、睇戲啊、睇電影、按摩啊、揼骨呢啲，全部生活日常所需都可以滿足得到嘅。包括萬達廣場隔離嘅一個醫療配套，就係我哋珠海比較大嘅3甲醫院遵醫5院啦。咁咧呢個醫院嘅設備咧都係非常之先進嘅，咁呢啲基本上15分鐘內全部教育、醫療、生活嘅配套都可以覆蓋得到，之餘咧仲有咁靚嘅一個天然環境，其實都係唔錯嘅一個選擇嚟嘅。咁望到咧，我哋2期呢度其實有籃球場，包括呢一嚿咧係我哋嘅幼兒園。幼兒園嘅話，今年已經係招生已經喺度開咗嘅啦，都係已經係就讀緊嘅狀態。咁我哋要睇嘅咧就係前面我哋嘅第3期啦。
第三期咧，佢係由我哋10棟樓組成嘅，有8座嘅高層住宅同埋2棟嘅小高層洋房啊。咁我哋今日要睇嘅單位係幾大，賣緊咩價錢呢？咁而家講翻去啦，就係我哋依家呢個總共佢嘅戶型，其實咧最細嘅係86個平方啦，3房2衛嘅，再加上116平方嘅4房同埋99平方嘅4房，再加多一個126平方嘅4房同埋洋房嘅139平方4房啦。咁咧，我哋今日睇嘅咧，最主要係睇翻3個單位啦，一個86，一個99，同埋睇多個洋房嘅136單位。咁佢嘅實用率都係非常之高嘅，可以高達90%以上啦。而且佢嘅主人房仲係可以做到一個270度嘅轉角飄窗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噶。咁我哋前面行翻過嚟，可以見到呢一笪咧，都係我哋嘅草坪露營基地嚟嘅。咁咧，面向住呢一個就係我哋啱先講到嘅白鷺生態湖啦。咁我哋前面低層嘅洋房就可以睇住我哋嘅湖景啦。咁我哋依家唔講咁多，上去睇下先。好啦，依家就上到我哋4棟嘅2樓實景示範單位呢度，係2梯5房噶呢一棟樓啊。咁呢度有戶咧126，我哋唔睇啦。隔離呢度一個116，本來想睇嘅，今日嘅呢個樣板間大升級啊，全部拆晒，睇唔到啦。咁我哋主要呢棟係睇翻我哋89方嘅3房2廳啦。嗱，呢度係交戶標準，呢度咧係創意樣板間，呢2戶咧都係89方嘅。呢度單邊咧仲有一戶咧係126平方嘅。咁我哋先睇翻呢個先，一陣間睇交標。咁呢個咧89方3房2廳2衛，因為係以最新部建嘅，佢嘅實用率咧都係做得非常之高嘅。我哋大概嗰個先，因為呢個唔係交標嚟嘅，主要係睇翻個戶型咯。嗱，一個 U 字型廚房顯得都係非常闊綽啦，即係同依家嗰啲3代住宅啲舊代產品，基本上係120平方以上啲單位先俾得到咁闊嘅呢個廚房位置嚟噶。咁嚟翻我哋嘅大廳，其實都係 OK 噶。咁呢一個大廳就顯得特別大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係包咗我哋一間房間嘅，改咗2房啦。因為佢實質上咧呢度係有一棟牆嘅，咁佢就剝咗啦，延伸翻出去就顯得個廳非常之大。咁咧佢嘅露台其實延出去咧都係通到隔離嗰間房噶。咁如果唔需要住太多人嘅話，就可以剝咗佢咯。嗱，露台嘅面積超闊，送嘅全贈送呢個露台。點解可以送到咁多咧？因為發展商新居佈建嗰陣時咧，佢嘅露台係呢條線啊，呢條線開始計噶嘛，呢條線到呢度打出去咧，佈建係全部露台，送到一半咧就相當於呢個位開始計出去啦。但係實質上我哋用嘅話就唔用咁大露台，褪一啲出去，呢啲咧就係溝到嘅空間啦，相當於就送得比較多啦。入翻嚟睇翻我哋呢個公共衛生間，咁佢呢個公共衛生間設計咧，我自己個人都係比較好嘅，打橫嘅咯。嗱，嗰邊咧淋浴區，呢邊咧我哋嘅洗手盆，然後過到嚟呢度一個馬桶。咁佢嘅呢一個佢呢個窗位咧就唔算好大啦，呢個明窗位對住個天井，採光嘅話就唔係話好光猛啦，爭啲意思。不過咧開着燈嚟講都算 OK 咯。嚟翻呢度就係第2間，作為兒童房或者係客房都係 OK 嘅。沿用咗一個榻榻米啦，擺咗呢一個大約係1.5米嘅一個榻榻米闊落嘅。到時呢邊就翻一個衣櫃啦，梳妝台都係 OK。咁再入翻嚟就係我哋主人房，主人房一樣帶埋套廁啦。呢個套廁嘅設計咧，同我哋公共衛生間都係一樣嘅。嗱，重點係呢一個啦，89方喎，有咁大嘅轉角飄窗俾到我哋，採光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咧呢一個飄窗位咧60公分，兩邊都係全贈送嘅面積。到時呢度可以做一面嘅一個衣櫃啦。嗱，呢邊仲預留埋一大排嘅衣櫃。呢個咧就係89方嘅示範單位戶型。我哋依家過去隔離睇翻交標先。呢個交付標準其實咧，我哋望一望呢個戶型啦。嗱，一個 T 字形比較方正嘅，入嚟先。呢一個交付標準咧，發展商佢會將佢所有嘅裝修工藝全部攤開嚟俾到大家睇嘅，相當於佢對自己嘅裝修都係非常之有信心啊！嗱，入翻嚟呢個就係 U 字廚房啦，呢個裝修咧就係我哋嘅交付標準，預留埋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位置咯。嗱，好闊綽嘅。啱先示範單位佢將呢埲牆打咗噶，就顯得比較通透啲。咁我覺得其實唔係好太大，冇太大嘅必要嘅。嗱，大廳嘅開間都有係3米半左右嘅，算得 OK 嘅啦。嗱，我哋再望翻全部裝修工藝，發展商對自己嘅裝修係非常之有信心，全部每一步驟嘅工藝都會攤翻出嚟俾到我哋睇啦。嗱，咁佢呢啲貼瓷磚嘅呢啲牆全部都有刮呢啲條嘅，防止佢會空
空鼓咁樣咯。呢啲就係我哋嘅水同電嘅一個工藝系統啦。咁咧唔知有冇專業嘅人士睇睇究竟係 O 唔 OK 咧？嗱，呢邊就係衛生間嘅，衛生間嘅工藝咧都分咗單地面1、2、3、4、5層嘅呢啲工藝去鋪嘅呢個啲磚咯，加上防水啊，包括我哋嘅地面一樣嘅，每一層嘅步驟咧都有攤開嚟俾到大家睇。呢一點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唔錯，因為佢好直觀就可以睇翻我哋一個裝修 O 唔 OK 咯。出翻嚟露台同啱先睇到嘅一樣，頭先嗰個示範單位呢間房間呢埲牆咧係打咗噶嘛，就顯得嗰個廳會比較大。呢個係我哋膠標冇打嘅。咁然後咧，包括我哋吊頂嘅呢啲石膠板啊，都係一樣，用翻我哋呢個龍骨架嘅咯。咁全部咧都係比較硬淨嘅，包括佢吊頂嘅呢啲螺絲啊，都塗咗我哋一個防水漆嘅，即係話唔會擔心佢時間耐咗潮濕會唔會生鏽，對個天花嚟講就會唔會唔夠硬淨咯。嗱，呢邊咧就係第一間客房，呢間房咧有一半面積都係贈送，呢間房退出去陽台佈建嘅呢條線開始計通出去一樣都係。咁咧或者你可以封翻出去用大啲，又好似樣板間咁剝咗佢。嗱，呢度咧呢個就係我哋工位啦，乾濕分離嘅公共衛生間。咁鏡櫃呢啲見到嘅都係交付標準。空間其實我覺得都 OK 嘅啦，佢會比喺以前嗰啲3對宅之前唔係最新佈建嘅戶型嚟講係會實用翻好多嘅。最後主人房，嗱，主人房呢個馬桶位，嗱，衛生間呢啲全部鋪晒，到時呢度係有一個馬桶嘅膠標，佢冇裝上去，因為可以俾你更加直觀了解到佢嘅裝修工藝咯。咁呢邊咧就有一個淋浴區嘅，俾個門口擋住咗啦。淋浴區咧同其實公共衛生間嗰個一樣嘅。呢度就係主人房啦，一個270度嘅轉角飄窗位啊。咁望翻出去咧係園林嚟嘅，因為依家仲未起好啊呢個類型景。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790棟啊，咁都未起好嘅。係咯，啱先未講到嘅就係我哋嘅交樓時間啦。我哋嘅交樓時間1、2、3、4、5棟咧係26年嘅年底收樓嘅。咁我哋嘅790棟咧係要去到27年嘅10月份先收樓啦。咁依家我哋賣緊嘅咧係1、2、3、4、5啊嘛。咁我哋依家再去睇翻99平方個單位啦。OK， 依家就嚟到我哋係3棟嘅2樓實景示範單位99平方呢度啦。嗱，咁都係屬於獨門獨戶嘅，到時門口自己呢度擺個鞋櫃，完全係冇問題啦，唔會影響到人哋。呢邊咧都有一個明窗嘅，因為依家晏啊6點半啊比較黑啲啊，睇起身。咁再睇翻我哋嘅戶型99方，都係算方方正正㗎。呢個大廳係可以南北通嘅，入門位置喺呢度，入嚟咧有一間房間。2間房、3間房、4間房，主人房超大啊！咁咧雖然呢間房間細啲，但係佢係贈送面積嚟嘅。嗱，我哋入邊望翻嘅呢個咧係創意樣板間，就唔係膠標。咁我哋邊啲膠標、邊啲改動嘅，一陣間會同大家講嘅。包括個實木門啊、智能密碼鎖呢啲係膠標啦。咁咧呢度就唔係呢個玻璃門啦，係到時係實體牆嚟嘅，有個門入到嚟。呢間咧可以作為書房或者係一個電競房咯，因為呢間房間確實唔大嘅。佢係贈送面積嚟嘅，咁呢個戶型咧，佢嘅過渡位會比較長啲，有啲深。咁行翻入嚟咧，佢係一個南北東大廳。呢個大廳唔會顯得好開闊，但係佢會比較長啲咯。呢個戶型。咁我哋先睇廚房位啊。廚房呢度咧，佢就唔係開放式嘅啦。當然，到時呢度咧係有埲牆嘅，有埲牆實體牆。呢個賭台係冇嘅。牆面呢個位咧可以擺個雙開門雪櫃。咁佢嘅門咧係呢度入嘅，有趟門。入到嚟一個 L 型，呢啲就係我哋嘅膠標咯，包括我哋廚房3件套同埋嘅呢啲櫥櫃啦。咁呢度預留埋我哋明窗位噶啦。過翻嚟呢度咧，餐廳位置都算開闊，99平方嘅話就4房。咁咧入邊啲房間都係算 OK 嘅。一陣間我哋睇，即係包括大廳啊、餐廳位都可以做到咁闊。我覺得咧實用率真係算好高嘅啦。呢度餐邊櫃到時唔係膠標啦，咁但係自己做翻嗰個感受下啲空間係用得到嘅。仲有我哋嘅呢啲護牆板係冇嘅啦。用翻乳膠漆白牆，就係好似啱先我哋89方嗰隻裝修風格咁樣咯。嗱，嚟翻呢邊，我哋嘅天花呢啲就有嘅啦。咁大廳開間通出去呢一個露台就超長啦。呢個露台係通翻隔離嗰間客房嘅。嗱，我見到依家天黑啦，咁佢嘅採光可能就可以感受到一定要開燈啦，係嘛？隔離望翻去係2期啦，前面啲花園仲喺度搞緊嘅。因為依家仲唔可以話收樓嘅狀態咯，園林都喺度做緊。咁我入翻嚟睇翻另外嘅3間房間先。嗱，呢度咧係第2間，可以作為一個客房啦，通出啱先睇到嘅露台。
呢間床咧大概可能係尾二咁樣嘅，到時呢邊可以做一排嘅衣櫃，空間都係夠嘅。嚟翻呢邊，呢就三段式嘅一個洗手間。洗手間見到嘅咧就係交付標準啦。咁佢呢度感受下空間，佢呢度有一個飄窗位超大，但係佢其實開窗都算 OK，勉勉強強咯。到時自己擺翻啲淋浴嘅嘢擺喺呢度咯。咁呢啲咧都係我哋交標嚟嘅。嚟咗翻嚟呢度第三間啦，第三間為作為兒童房啊，佢係做咗個榻榻米嘅，空間嘅話都算係 OK，佢係長啲，唔係正方形，長方形啊。最後我哋嘅主人房超級誇張啊，真係唔敢想象99平方可以俾到咁大嘅主人房俾你。每個戶型嘅主人房都可以擁有一個270度嘅轉角飄窗位，即係做得唔錯嘅。嗱，呢度可以作為衣帽間啦，包括我哋嘅套位啦，套位空間都唔算細噶 ，OK 噶，好開闊，全屋有埋裝修，而且依家單價先7000幾蚊，喺珠海呢個位置真係可以過嚟望一望先，即係好過之前二期嗰啲人買到係需要11000蚊左右嘅單價嘅。咁我哋依家再睇翻另一個單位，好啦，依家係嚟到我哋嘅小高層洋房呢度139平方嘅呢個單位啊。咁咧佢係兩梯兩戶嘅，但係咧兩條梯都係分開，相當於係獨梯獨戶咯。呢一個公區咧超級唔錯，我覺得呢啲先係真正嘅洋房咯。呢個空間咧都係自己可以用翻，而且都係直接有個大露台咁嘅 feel， 通翻出去，通風採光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睇翻呢個戶型圖先，咁咧有啲黑啊可能。依家秋天啊，冬天嚟啦，天氣咧真係快黑啊！139方顯得非常之方正啊！我哋依家喺嘅位置咧，入門位置就喺呢度，入門入嚟做咗4間房間，2衛同埋2廳嘅。咁我哋入嚟睇下先。首先入門咧，佢係我哋一個雙開子母門嘅交付標準啦。咁咧密碼鎖呢啲都係我哋嘅例牌交標啦。嗱，呢一個大廳幾舒服啊！咁咧，佢咧因為呢個係創意樣板間，唔係交付標準嚟嘅。交付標準咧就係我哋嘅簡單裝修啦。咁咧自己可以參考下先。139方4個房間，一入門我哋先睇呢間房。呢度咧可以作為長輩房，空間都係好夠用嘅。嗱，呢度擺個2米床啦，3邊落床，帶埋衣櫃，同我哋作為長輩房同埋我哋另外一邊客房或者主人房隔得比較遠，因為老人家嘅生活習慣可能同年輕人有區別咯。嚟翻呢邊呢個露台。露台咧，佢到時係冇風窗嘅。依家咧6點幾，差唔多7點，黑晒，睇唔到出面嘅景觀先。嗱，其實咧，如果係日頭啊，可以望翻一個湖景，好靚噶。即係我哋啱先一開頭嘅嗰個湖嗰個位置咯。個大廳咧，感覺上真係超舒服啦。嗱，嚟翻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廚房嘅咁，佢唔係半開放式咯，一樣嘅。到時咧，我哋入門呢度係有埲牆嘅，嗰度入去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咁咧，廚房嘅3件套都係例牌交標嚟嘅。咁我哋嘅小洋房佢總高層係有8層嘅，10層都唔夠，所以佢嘅密度係非常之低，住嘅話都係舒適啲。咁我哋小洋房嘅價錢咧，佢會比我哋嘅住宅價錢嘅話高翻少少咯，單價為到12000蚊左右1平方嘅均價。入翻嚟見到每間房間都係闊落啦，咁我哋呢間主人房就更加誇張啦，一樣啦，有埋我哋一個270度嘅玻璃採光窗啦。咁咧2米大床，3邊落床。咁然後過到嚟呢邊咧，又有可以擺翻啲自己嘅首飾手袋嘅空間位啦，一個 L 型嘅衣帽間啦、套廁啦，咁咧都可以望到嘅。咁我哋交標咧就係簡單嘅呢啲乳膠漆白牆啦，冇護牆板嘅。咁我哋今期睇嘅單位全部就睇完啦。咁咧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咧？呢個位置咧，咁講翻嚟講，可能距離我哋嘅關口會稍微遠咗些少啦。其實我自己認為咧，如果你係度假或者係養樓居住嘅話，就冇必要去計較嗰20零分鐘啦，因為喺價錢上咁低可以原諒佢嘅。咁如果你係買到萬幾蚊，就冇必要選擇呢度啦。咁咧，而且佢又係大發展商咯，星河發展商都係比較有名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下方留言 WhatsApp 我哋下期再見。